各位早晨，今日呢係第6日減肥，就係食2日嘅黃瓜餐。咁喺開始之前呢，我哋呢就先磅下自己幾重先。今日嘅煮雞蛋同埋青瓜做早餐。中午餐呢，我就食個番茄蛋。咁呢，佢話呢青瓜唔食，唔鍾意呢都可以食轉下番茄嘅，所以我就青瓜輕輕地咁樣炒咗個蛋嚟食。係啦。今日食呢個青瓜第2日，先記錄下先。琴日 lunch 呢就食番茄炒蛋。今日我就食個蒸水蛋，加個番茄，好新鮮啊！咁我開冬啦。青瓜餐最後一餐，我就有食，夜晚就食青瓜啦。咁我曳曳地加咗少少 kimchi，咁跟住呢就係呢個就係蘋果紅棗薑水，咁配搭埋一齊食。咁今晚嘅晚餐就係咁啦。